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陳昌堯師傅。首先祝大家有美好嘅一日。好啦，又嚟到2026年嘅6月7日啦。今日係農曆嘅4月22日，係星期日，係叫做壬子嘅水老鼠日。就生於1972年嘅人呢，就叫壬子水老鼠啦。咁今日佢伏壬，所以特別要注意嘅。老鼠呢就會同馬相沖。就沖一隻呢叫丙午嘅火馬，就生1966年同埋2026年嘅人呢，就叫丙午火馬啦。咁同時都沖一隻呢叫戊午嘅土馬，就生1978年嘅人呢，就叫戊午嘅土馬。咁今日沖馬之中呢，呢兩隻馬呢係最嚴峻嘅，一隻土馬同埋火馬，所以呢叫天克地沖，所以特別要注意嘅。今日呢係特別嘅日子，要小心啦。今日係一個叫破日，佢又係月破，又係日值歲破，所以呢大事勿用，諸事不宜啦。咁今日個老鼠日呢，就對於嗰個馬嘅年份子午正沖，沖個年，沖個月。如果去到中午11點到1點嗰個午時呢，就沖埋個時添，所以呢，今日要特別要注意啦。今日嘅磁場呢係為之最震盪嘅。今日呢，呢個時分呢就好容易就發生意外啦，或者呢容易有血光之災啦、破財啦。咁人與人呢就好容易呢決裂啦。特別容易有突發嘅事件發生嘅。喺人事上呢，特別多容易摩擦啦、變動大啦，同埋呢嘅情緒呢係特別拉扯嘅，所以呢，今日要特別要小心提防啦。屬老鼠嘅人同埋屬馬嘅人，咁尤其是呢隻土馬同火馬，特別要注意啦。冇乜必要呢，都唔好有大嘅事情。今日宜靜不宜動。有大嘅事情最好盡量唔好今日做啦，冇乜必要呢，就留喺屋企啦。好啦，今日嘅三煞位呢，原來就喺南面喎。咁呢，南面呢，就千祈就唔好動土啦。再加上今年嘅年星呢嘅午黃亦都喺南面，所以呢，南面一定今日唔可以動土。尤其是屬馬嘅人就更加不宜動土，因為南面呢係馬嘅方位嚟嘅。今日特別要小心就係所講嗰個午時啦，嗰個丙午時啦，就係朝早嘅11點到1點，特別小心啦。因為沖得好緊要嘅呢個時辰。咁今日呢，如果想催財呢，就喺南方，因為今日嘅財神呢就落咗喺南面。但係記得今日嘅三煞位又喺南，所以催財嗰個時間呢，要特別小心啦，喺呢個方位。咁呢，今日嘅財神時呢，就喺晚上嘅9點到11點嗰個亥時啦。咁呢個就係今日嘅財神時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今日有咩幸運嘅生肖啊。原來係屬兔、屬蛇、屬龍、屬牛、屬羊、屬猴、屬豬，都係今日嘅幸運生肖嚟嘅。咁佢點樣有咁幸運呢？如果屬兔嘅話，同埋屬蛇嘅話呢，呢兩隻生肖呢就得到天月貴人去扶持佢。至於屬龍呢，佢就有三合貴人啦，同埋福星貴人啦。至於屬牛呢，佢就有六合貴人啦，同埋天官貴人去睇住嘅。屬羊呢，就有天官貴人去睇住佢啦。至於屬馬騮呢，佢就有三合貴人去睇佢嘅。屬豬呢，就有財神爺去睇佢啦。所以呢，今日屬兔、屬蛇、屬龍、屬牛、屬羊、屬猴、屬豬，都係今日非常幸運嘅生肖嚟嘅。記得呢，如果大家想逢凶化吉呢，最好嘅方法呢，就係多做善事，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，咁就包你有運行啦。你所做嘅一切善行，
終將都回到你身邊㗎。嗱，記得今日屬老鼠嘅人同埋屬馬嘅人呢，最好呢就去多做善事，去做一啲利益眾生嘅事情啊，去捐下錢啊，贈醫施藥啊，多做一啲布施啊，將自己運程提高佢。希望今日可以逢凶化吉嘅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，聽日再見啦。